好嘅 sound design 對套戲嘅幫助就係令到觀眾更加可以個置身現場嘅感覺更高咯。即係對比翻美國 Hollywood 嘅就狂野極速，咁原來我哋香港都有套頭文字 D 嘅喎。我自己啦，唔覺得有比下去嘅。我叫 Davy 啦，咁我日常嘅工作就大部分都係從事Sound Effects嘅剪接啦，同埋對白嘅收錄啦，同埋 mixing 各樣都會參與嘅。我就叫阿軒啦，我主要係做Sound Effect同埋做 mix 多嘅。咁通常嘅係導演拍一套戲啦，咁佢剪咗個 first cut 或者剪好咗個畫面啦，可能同我哋開下會啊，講下套戲佢有咩意見啊。另外有啲同事就係做呢個Sound Effect啦，做 Foley 啦。就係處理嗰啲聲效啦，譬如啲爆炸啊、槍戰啊、腳步聲啊。我哋平時睇戲咧，好多聲效咧都未必現場可以收錄到啦。後期咧就需要做翻好多聲效，而呢度 Foley 房咧就有好多製作聲效嘅道具咁樣啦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平時做腳步嘅地方啦。咁你見到有唔同嘅地板嘅質地啦，嗱，好似呢度膠地板咁樣啦。咁後邊就係草地啦，我哋就用報紙嚟做草地嘅聲咁樣嘅。譬如有陣時啲草咧可能好厚啊，咁樣我哋會點樣咧？咁其實就係攞啲菲林啊咁樣嚟扮啲草嘅聲。呢度咧就係石池啦，我哋如果加啲水上去咧，就會好似一啲落雪嘅雪地咁樣嘅。我哋放一套古裝嘅武俠片，其中一個角色咧就用一個鐵算盤嚟做武器嘅。平時嘅算盤都係木㗎嘛，咁我哋就去咗五金鋪度買一啲鐵通啦，同埋絲毛戒指咁樣，希望做呢個聲啦。其實好多嘢做嘅時候，可能喺錄音室啊，或者做 Foley 啊，或者現有嘅 library 可能唔夠，我哋有時間，我哋都可能會出去錄㗎。邊個同事去旅行又攞埋部機去個城市 somewhere， 你掟埋喺耳邊收翻幾分鐘個環境聲。譬如狄仁傑《神刀龍王》，成套戲都係講水嘅，水怪嘅。咁我哋特登喺個沙灘就冇乜人嘅嗰時，我哋幾個同事一齊出去攞埋啲器材啊，去收啲水聲啊，又掉啲木頭落啲水度啊，跟住又潛落水收下水底嗰啲聲音啊，可能搞到污糟邋遢咁啊。之後大家買定啲嘢食，大家好似露營咁樣食下嘢啊，咁好開心，都有啲難忘嘅。聲音係有年代㗎嘛，要不斷咁樣 update 同埋去增加自己個 library。點樣為之一個好嘅音效設計？其實第一件事，你唔係去滿足所有嘅 audience， 你首先要滿足咗導演先。譬如啊，依家都好多科幻電影咁樣樣啦，可能佢同你講：喂，我要似 Iron Man 個聲，但係你唔可以直接抄 Iron Man 嗰啲嘢，跟住就搬咗落自己乾手淨腳就算噶嘛。佢只不過想佢啲聲似嘅，咁當中你咪要改咯，你同埋你要有自己嘅創作喺裏面。咁如果我分享下講做捉妖記效果，因為好多妖怪噶嘛。其實呢一個聲音咧，係我哋無意中研究咧，係攞張鐵凳喺度刮。之後咧，我哋又係攞咗吸煙啊、吞佢啊，聽落去好似會豐富啲、生動啲咁。好嘅sound design對套戲嘅幫助就係，除咗單純畫面本身帶到俾你嘅視覺效果之外，其實若果佢個聲音同個畫面唔吻合嘅話，你就個投入度會減退咯。咁我哋就係會令到觀眾個置身現場嘅感覺更高咯。但係你話要好深刻印象嘅就講頭文字 D 咁，喺嗰刻嗰個年代嚟講，對比翻美國 Hollywood 嘅就狂野極速。咁原來我哋香港都有套頭文字 D 嘅喎，即係我自己啦，唔覺得比下去嘅喎，個 Sound Effects 裏面。我
我覺得我哋都香港都唔會差過美國佢哋咯。我諗錢咯，可能器材我去過人哋呢度咁實，人哋真係個規模可能大好多啊，人又可能多啲啊，可能做個 mixing 可能都有3、4、5個人咁樣一齊坐低度做。可能我哋香港就冇咁多資源啦，可能都係我2個一齊去做個 mix 啊咁。以前個年代電腦上技術上冇咁方便，好多嘢時間長啲。嗰陣時真係可能2、3晚冇瞓，一路做咁啊。過程係攰，但係都好樂意去做嘅。同埋一個團隊大家一齊做咁樣，好似係大家拼搏啊，大家一齊嗌出嚟咁咯。依家好多嘅院校佢都會有 media 嘅課程啦。咁其實我哋每一年我哋公司咧就同好多各大嘅院校都有好多互動嘅，要個人襟磨啦，願意去對住同一個畫面好耐時間啦。中意電影啦，跟住中意呢個聲音啦。你望香港電影嘅前景啊，希望多啲新導演拍多啲戲啦，政府啊多啲資助俾更多電影人去做好嘅電影啦。香港多啲電影，咁我哋就多啲機會做呢個後期製作嘅聲效啦。希望自己做嘅聲音唔係單純嘅喺度堆砌，而係會令到其他嘅觀眾就會感受到一個咦我未聽過嘅嘢喎。每一個年代，每一個時候，聲音都有變化嘅，咁我哋一路去學習，一路去創作咯。